大家好，歡迎收睇夫妻廢片，我係偉哥。我係 Micky，好多觀眾都問我哋咧，點解你哋移居咗過嚟咁耐都冇見過嗰兩隻貓出鏡嘅？到底你哋係咪冇帶隻貓過嚟？係咪遺棄寵物啊？梗係冇啦！咪咪，叫咪咪。去接嗰兩隻貓啦，隻貓係有隻診所獸醫而家喺嗰度幫你 take care 嘅。我終於見面啦！咪咪，咪咪，知道啊，咪咪，咪咪。呢個就係 Doctor K 啦，佢而家幫我哋處理緊呢個貓貓去隔離場所。咁啱啱頭先就俾咗啲嘢食啦，就係呢一袋。今日係我哋嚟到馬來西亞嘅第8日，咁即係意味住啲乜嘢呢？就係我哋啲貓貓今日要嚟到我哋新屋啦！耶！我哋貓貓到啦，係咪呢個啊？Hi！ Perfect！ 哇！喂喂！They look so scared。咪咪 ，OK， 哎呀，佢哋喺度鬧緊我哋啊，不停喺度鬧。知道啦，知道啦。伊丹，我哋貓貓返嚟啦，伊丹，你掛唔掛住佢哋啊 ？Yes。喂喂，咪咪，咪咪，咪咪，佢好驚咯，佢哋兩個係好驚嚇狀態。喂喂，咪咪，媽媽喺度啊，咪咪，咪咪，佢哋喺度探索中。我喺度啊！我哋一家團聚啦，佢記得啊。佢哋冇事嘅，因為咧布偶貓嘅心臟其實唔係太好，佢哋經過搭飛機，跟住然後又長途跋涉，又隔離咗咁多日。冇事。我哋出發前，我好驚漏咗嗰啲文件啦，跟住然後又驚佢哋咧個飛機上唔到，跟住驚佢哋要遲啲先過到嚟。我哋點會遺棄佢哋咧？因為我哋都係一家人嚟噶嘛。係啊，呢兩隻貓都係我哋屋企嘅一份子。係啦，咁佢哋過咗嚟咧，住咗差唔多4個月啦，佢真係重咗好多咯。佢哋兩個都，佢哋都住得好開心。佢哋本身咧嚟到之後咧就有啲瘦咗好似差唔多0.5 kg 咁樣，跟住然後食下，而家仲肥過喺香港咯。係啊，所以佢哋而家係好健康啊！尤其是咪咪，依家好大隻。係啊，成個肥妹仔咁樣。佢嚟到呢度之後好放鬆，成日攤喺度瞓覺。可能佢覺得喺香港有啲大壓力喎，係嚟到呢度咧食好住好，跟住然後運動充足。咁今次呢條片咧，我哋就想同大家分享寵物移民點樣喺香港自己將兩隻貓運嚟馬來西亞呢？到底成個過程係點樣，難唔難呢？同埋我哋一共用咗幾多錢？我發覺呢排咧最近真係好多人準備要過嚟馬來西亞啦，同埋都會有寵物啦，所以咧
希望今次呢條片咧可以幫到你哋啦。當我哋知道我哋嘅簽證批咗之後啦，除咗好興奮同緊張之外，仲有好擔心唔知點樣將兩隻貓運去馬來西亞。咁我即晚咧就即刻上 Google 度 search 有咩寵物移民公司啦。咁問到嘅報價咧係要3萬幾蚊兩隻貓，仲要唔包機票。平均一隻貓都要萬幾2萬蚊港幣。係啊，真係好貴咯。咁我心諗慘啦，咁貴嘅咩？之前我入咗嗰啲寵物移民 group，見到去英國可能1零2萬蚊兩隻左右，點解移民去馬來西亞會咁貴嘅？嗰陣時我哋仲要上網 search 啦，就見到好多網友 post 出嚟，嗰啲報價仲貴過我哋去攞嘅嗰啲報價。兩隻貓加埋要成5萬幾6萬蚊港幣，即係平均一隻貓成2、3萬港幣。咁我哋就覺得呢個寵物移民真係好貴喎，會唔會係嗰啲 agent 食水好深呢？所以咧，我哋就自己上網 search 啊，諗下辦法，有冇機會咧可以我哋自己去申請到兩隻貓過嚟？係啊。咁可能會個價錢就平好多。咁之後咧，我就上寵物移民 group 啦，咁上面識到一個好熱心嘅香港人，佢而家就住喺吉隆坡啦。佢又特登 DM 我分享咗佢點樣帶佢貓貓入境馬來西亞。其實我好欣賞佢啦，因為就算佢貓貓年紀大啦，同埋有少少病咧，咁佢都會帶貓貓過嚟照顧到佢終老啦。咁去到而家咧，佢都仲好關心我哋兩隻布偶貓嘅情況。今次咧，我就會將佢教我哋嘅做法啦，再加埋我哋嘅經驗啦，整合咗一條片。咁希望呢條片咧就可以幫到即將要嚟馬來西亞嘅朋友啦。至於個價錢咧係幾多錢咧？咁你哋就要睇到條片嘅最後啦。係啦，最後就會計翻條數俾大家睇啦。係啦，一定係平過你哋自己去揾 agent 去搞寵物移民。係平好多。咁首先咧，我哋就要同大家講下個成個流程係點樣啦。首先咧，我哋就要確定下馬來西亞嘅進口規定啦。究竟有啲咩貓咧唔可以進口馬來西亞嘅？以下呢一啲嘅品種嘅貓咧就唔可以進口馬來西亞啦。第一就係波斯貓，第二就係冇毛貓，第三就係短尾貓，第四咧就係狸花貓。係啦，以上嘅品種咧都係唔可以進口馬來西亞嘅。大家需要注意啦，唔同嘅國家嘅進口規定同埋要求咧都唔同嘅。你哋記得喺計劃移民之前咧，最好要確定下國家咧進口規定係點樣。係，因為唔同國家係有唔同嘅進口要求，可能澳洲啊、加拿大啊同埋其他地方都係唔同。確認咗我哋嘅布偶貓係可以進口馬來西亞之後咧，咁我哋就聯絡咗當地嗰個獸醫診所啦。咁佢係寵物移民 group 入邊嘅朋友介紹嘅，佢哋就俾咗一份 PDF 檔案俾我哋啦。咁佢入邊咧係有晒，我哋係需要準備乜嘢疫苗啦，同埋乜嘢證明文件嘅。咁之後咧就可以同 agent 確認嗰個隔離係咪有冇位啦，因為貓貓過嚟馬來西亞咧係需要隔離7日嘅，同埋呢個步驟咧申請隔離位同埋嗰個移民局嘅隔離文件咧都係一定要經過馬來西亞呢邊嘅 agent 先可以做到。咁之後咧，我哋就會照住嗰個 PDF 文件上面照單執藥咁樣啦。首先就係一定要有晶片啦，第二就係個瘋狗針，第三就係3合1個支針啦，第四就係出發前7日嘅杜蟲同埋拎健康報告。咁呢個係超重要嘅一步，因為我哋要有呢啲文件咧，先可以申請入境嘅。咁大家要預翻好啲時間咧，因為成個過程咧都要係隔翻好幾個星期先可以做得晒所有嘢嘅。晶片同埋瘋狗針咧係一定要出發前30日前係要打咗，即係出發前1個月係要完成呢一個步驟嘅。但係嗰個3合1針同埋瘋狗針咧，又要相隔2個星期左右先可以再打嘅。大家要整呢啲文件咧，可能就1個半月前開始處理咧，就會比較時間會充足。如果唔係好似我哋咁樣咧，我哋係好趕，我哋係超問水，我哋係出發前1個月左右先開始搞呢啲文件，所以嗰時嘅心情超級焦慮。我嗰陣時都唔知究竟可唔可以趕得切帶我哋2隻貓過嚟。本身以為咧係可能9月10月可能偉哥翻去香港再帶佢過嚟，咁好彩我哋都可以趕得切一齊出發。我哋搞掂晒啲打針啊、健康報告嗰啲之後咧，咁我哋咧就要去聯絡航空公司啦。至於香港過嚟馬來西亞嘅航空咧，一係咧就係 AirAsia 啦。係，一係就國泰，一係國泰啦，咁一係就係馬來西亞航空，咁多數都係呢3間公司噶啦。
咁 agent 嗰邊咧就其實比較推薦我哋用馬來西亞航空嘅，佢哋比較有經驗，所以佢就推薦我哋係訂馬來西亞航空嘅。本身我哋咧係 prefer 國泰，因為疫情關係咧佢停咗寵物寄艙，所以我哋咧係絕對不能揀國泰航空咯。如果真係帶貓嘅話，同埋如果你哋揀馬來西亞航空咧，都要打電話上去問，因為唔係每一架飛機都可以寄艙寵物嘅。兩隻貓貓係喺有氧艙，係同普通行李係唔同嘅，但係嗰個有氧艙咧可能係會有其他小動物嘅，就要打2次電話上去啦。佢話 OK 嗰個日期 OK， 你就可以 book 完之後咧，你再要打翻個電話上去，叫佢出一份 email 俾你。咁嗰份 email 咧係超重要，因為你去政府部門整文件嗰時咧係要帶埋嗰個飛機嗰個確認信先可以出到嗰個離境個文件嘅。仲有一點咧，就係你要首先確定咗你個飛機籠咧究竟係幾大隻，因為你要報翻呢個 size 咧俾嗰個航空公司嘅。係啦，同埋要 total 個重量係個籠同埋連隻貓一齊 total 係幾多 kg。係咁，同大家整理下一個時間線啦。確定咗要移居過嚟之前啦，咁1個月前咧已經要帶2隻貓貓啦，去打呢個晶片啦，要去打瘋狗針啦。係啦，咁打完瘋狗針之後咧，隔多2個星期就去打一支叫做3合1嘅針。打完呢支針之後咧，其實你就已經可以去 book 機票㗎啦。咁你 book 機票嘅時候咧，就要打去航空公司度問下啦，究竟有冇呢一個氧氣艙嘅位啦，可唔可以做寵物寄艙？咁如果確定咗，如果真係可以做嘅時候咧，就可以 book 機票啦。係。咁 book 完機票之後咧，又要再打多次去航空公司嗰度，要同佢講話我要去做漁農署嘅離境報告啦。咁需要你哋嘅機票上面咧就寫住我哋係要帶呢隻貓貓出境嘅。佢就會即刻 send 嗰份嘢俾你㗎啦，透過 email。係。然之後你就要將嗰份嘢 print 出嚟啦。出發前嘅1個星期內，咁你就要攞2隻貓貓咧去香港嘅獸醫診所咧就出份健康報告俾你。同埋做杜蟲，係啊，同埋做杜蟲。離開香港1個星期前咧，就要去漁農署啦，就要攞一份你離境嘅 approval。咁我哋就建議你哋去嗰個獸醫診所咧，就喺長沙灣附近就好啦。因為咧，你要預咗佢可能會彈翻轉頭俾你，咁你就可以即時去翻嗰個獸醫診所，叫醫生簽名呀，或者改啲咩文件。咁我哋去漁農署申請嗰份離境嘅批准證咧，咁都要帶好多文件嘅。係。首先就要攞呢2份啦，就係健康報告啦。咁記得咧，呢2份嘢咧，個貓貓嘅名啦、出世日期啦，同埋個晶片 number。係個晶片 number 咧都要啱嘅，因為我哋當初咧就搞錯咗個出生日期，所以我哋又要去搞多次。係啦，其實偉哥整呢一個最後去漁農署申請嗰份 approval 咧，佢係行咗3轉嘅，差唔多。係啊，搞錯咗好多嘢，所以咧大家一定要確定咗呢個貓貓個名啦、性別啦、出世日期啦，同埋呢個晶片號碼。同埋個醫生好好啦，佢將嗰個杜蟲嗰度咧已經寫埋喺佢個健康報告嗰度啦，所以嗰啲文件咧 group 埋一齊啦，佢就唔會亂咯。佢嗰啲瘋狗針啊，全部嗰啲 history， 即係嗰啲打針嗰啲所有嘢都擺晒上去，所以呢個係非常好。係啦，同埋仲有一點咧，就係一定要診所嘅一個吸引啦，同埋醫生嘅簽名。係啦。如果冇醫生簽名咧，又要翻多次，咁就真係搞死自己。同埋啲獸醫成日都放假，所以你哋要真係要搞好啲文件。如果個獸醫放假，跟住你又嗰一日要飛，咁樣就咁就玩完啦。所以最好咧，大家係臨飛前7日，真係7日嗰一日，第1日就即刻去整嗰個健康報告啦，再加埋杜蟲，然後去漁農署咧，咁就萬無一失 fit 晒。有呢份咧就係佢哋嘅針卡啦，上面咧就會有佢哋嘅打啲咩針啦，佢哋個名啦，一定要帶齊呢2樣嘢啦。同埋晶片 number 都喺度。係啦，晶片 number 都喺度嘅。申請呢一份離境報告咧，咁你就最好朝頭早去，因為我朝頭早交咗份報告先，已經交晒所有文件㗎啦。然之後佢就打過嚟話你仲爭啲咩？仲爭啲咩？係話咩？呢度錯咗啊！跟住佢就拎嗰份文件去翻嗰個獸醫診所嗰度改，改完之後交翻去啦。佢以為搞掂晒，跟住佢就翻屋企。點知翻到屋企之後咧，又打電話嚟喎，跟住又同佢講話你邊度有問題？跟住我哋晏晝咧又即刻揸車出翻去嗰個長沙灣，又拎翻嗰份報告，然後又去翻獸醫診所。總之嗰個過程咧係令人超沮喪。我哋差啲以為貓貓飛唔到，跟唔到我哋過嚟。第2日朝頭早先去翻漁農署攞翻
嗰份 approval。係啊。記得一定要帶好啲文件。咁搞掂晒所有文件嘅麻煩嘢呢，咁就去到我哋上機嗰日啦。咁上機嗰日呢，因為我哋有貓貓啦，同埋我哋有百幾 kg 嘅行李，所以咧我哋就會提早3個鐘頭去機場嗰度搞離境手續啦。我哋貓貓搭飛機咧係計超重行李計算嘅。我哋喺飛之前就打電話過去問咗啦。咁超重行李係10蚊美金1 kg，咁我哋2隻貓咧加埋 total 差唔多17 kg 左右，咁我哋就係用咗1330蚊港幣嘅，係啦。咁我哋都覺得呢個價錢係相當合理啦。聽人哋講話有氧寄艙嗰個位咧，其實係都幾凍嘅，所以我哋咧就準備咗我哋嘅臭衫，即係有我哋味道嘅衫咧，就擺咗個籠入邊。咁就會令到佢哋感覺溫暖啲啦。咁我哋就確保嗰個籠入邊咧有水有嘢食。嗰邊嗰啲工作人員咧都搞咗好耐。係喎，同埋大家要準備索帶。搞完一輪咧，佢哋就會喺我哋個籠嗰度加多一個網啦，再加埋飛行嗰啲文件就攝咗喺入邊嘅。搞掂晒啦，咁我哋就睇住佢送過去嗰個寄艙嗰個位咧。咁我哋就拎嗰個飛機飛尾咧，就影相俾獸醫睇。記得一定要將嗰啲文件咧 print 多幾份出嚟啊！因為嗰份文件咧，你係要交俾航空公司嘅。航空公司咧就會攞份 file 咧接起佢，然之後就同嗰個飛機籠咧擺埋一齊。係啦，最少要準備4份，航空公司收1份，因為我哋有2隻貓，一隻貓1份，而我哋自己 keep 多1份。咁其實 print out 係準備4份，手機都可以有 soft copy， 自己就 keep 起啦。咁就 send 晒俾嗰邊 agent， 咁就可以無後顧之憂。係啦，咁嗰時真係哇，嗰個心情真係。當我哋2個完成咗貓貓嘅寄艙之後咧，真係鬆一口氣。同埋將我哋所有 BB 嘢啊，150 kg 嘅嘢咧寄晒倉之後咧，我哋就兩手揈揈再抱埋個 BB， 咁就等上機啦。好，依家咧就同大家計下我哋 total 使咗幾多錢。呢間診所咧係專門做呢個寵物移民啦。你講話係寵物移民咧，需要啲咩文件咧？佢就已經 list 晒俾你啦，同埋 list 晒佢每一項嘅價錢俾你嘅。係啊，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啦。同埋佢都好近漁農處嘅，所以咧都唔錯嘅。晶片咧就係每一隻貓就係450蚊啦。咁2隻貓就用咗900蚊港幣。係啦，咁瘋狗針咧就係400蚊港幣1針。咁2隻貓就用咗800蚊。之後咧就係3合1針，3合1針咧就係350蚊港幣1針，就2隻貓就700蚊。杜蟲咧就係每一隻貓就係100蚊嘅，咁就2隻貓就200蚊啦。健康報告咧就係每一隻貓就係100蚊啦，都係200蚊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喺漁農處咧就會攞一份加簽嘅文件啦，就係480蚊嘅。然之後咧我哋去寄艙啦，費用咧就係1 kg 咧就係10蚊美金嘅，叫做超重行李去計算啦。我哋就用咗1330蚊2隻貓啦。然之後咧我哋就要俾一個當地獸醫診所一個 agent 費啦，同埋佢隔離嘅費用啦。嗰個星期隔離嘅時候咧就會照顧我哋嘅2隻貓貓，費用咧就係1300蚊馬幣1隻貓。咁2隻貓咧就用咗2600蚊馬幣。另外咧，我哋因為將隻貓貓咧運過嚟我哋檳城呢度，係啦，因為只能入境馬來西亞係經吉隆坡入境，喺吉隆坡附近嘅隔離營隔離啦。咁本身佢係包埋送去吉隆坡地區嘅，即係將隻貓貓隔離完之後送去你吉隆坡嘅住所。但係因為我哋係住喺檳城啦，嗰陣時就 charge 咗我哋馬幣950蚊嘅錢啦，即係我哋嘅運費俾多咗950蚊。係，如果你哋係住喺吉隆坡嘅話咧，就唔需要呢一筆費用嘅。係啦。Total 啦，我哋用翻依家馬幣嘅匯率嚟計啦，1.7港幣等於1馬幣咁樣計算咧，咁呢個費用咧就係 total 用咗6035蚊嘅，全部嘢計翻晒咧10645蚊。我哋只要用咗1/3價錢或者1/4價錢就可以做到寵物移民。係啦，係啦。咁我覺得係真係非常抵嘅，同埋我覺得嗰個手續咧都唔算話真係太繁複咯，係可以真係自己能夠應付到嘅。大家要文字版咧都可以喺我哋下邊嗰個留言區嗰度或者 description box 嗰度揾到嘅。希望我哋今次分享咧可以幫到一啲真係準備要寵物移民啦，或者即將要過嚟馬來西亞住嘅朋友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就記住俾個 like 啦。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就記住訂閱我哋啦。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我哋有最新嘅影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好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多謝大家收睇，拜拜。